你又爛鬼晒啦！邊個仆街攞走我部電雞啊！我屌！聽人家說情侶水逆，就是因為不夠疼自己女朋友。真的假的？嗱，你試下啦。我哋一陣飲奶茶好啊，定飲檸檬茶？兩杯打孖你咪搞掂啦，使乜糾結啫？走！好運家啊！搞點吃的，搞點小薯片，搞點小瓜子，搞點小零食。好運加一加一加一，來給護手霜。啊？哎，這一抹就化開了，好清爽哦！幫你塗多啲啊！依家廣東天氣乾燥啊，好容易爆拆㗎。係隻手滑捋捋白雪雪，然之後好香喎。係啊，佢嘅味道係國際調香大師整嘅發財碌柚香啊！喺我哋廣東嘅話咧，用碌柚可以轉運，用小手變成發財手，到咩都掂，好彩自然來啊！這是你運氣的時候到了，來。哇！轉運了，轉運了！哇！你睇今日轉運，我以後係咪一個旺夫嘅女人？肯定係啦，你話俾聽，輕年旺旺，旺旺，後年旺旺。旺旺旺！唉，真係乖啲，嚟幫我執翻呢個翻嚟啊！屌你啊！你個腦唔搭的士走唔死你！